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廣東增城嘅森林海溫泉酒店。佢係一個園林式嘅度假村，附設有呢個嬉水樂園，即係好似我哋嘅海洋公園咁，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嘅，仲有呢個天然溫泉。咁過咗個大堂呢，就係酒店區，有個大型花園泳池貫穿所有341間客房，即係話呢，泳池就喺腳邊。我住嘅呢，就係呢一棟3層親水別墅嘅2樓，內籠空間大概有700尺，裝修簡潔清新，有2張 king size 嘅大床，露台有私人嘅真溫泉水泡湯池。咁我樓下嗰間仲爽喎，可以直接喺呢個露台咧走出泳池喎。佢房間咧分好幾類，有普通嘅酒店房啦、小孩玩樂嘅主題屋啦，亦都有星空主題屋啦，亦都有呢啲樹屋啦。咁當然價錢都唔同，咁視乎你自己嘅需要去預約邊種主題嘅客房啦。喺房間打點完休息咗一陣呢，就趁住有個空檔，咁喺晚餐之前呢，就去出邊個園景行下，欣賞下呢個夕陽美景。咁跟住呢，就行去湖邊。咁呢個人造湖呢，就養咗幾多錦鯉嘅，啲湖水呢，都好清藍嘅，青綠色嘅。咁呢度周圍咧有好多嘅活動，咁但係因為已經接近6點咧，就會停止㗎啦。到開飯啦，咁啊返餐廳。咁呢間餐廳咧可以媲美5星級嘅餐廳嘅，因為佢嗰啲食物咧好新鮮，好多選擇。甚至咧，我平時咧唔食肉嘅，咁嚟到呢度都覺得佢好吸引，都食咗好多肉，所以咧食得好飽。仲有桃膠雪耳燉木瓜，咁少不了仲有好多嘅蛋糕甜點啦。瞓醒第2朝又係自助餐，非常之豐富嘅。因為之前食得太飽，所以咧唔敢咁放肆，因住咁食啦。咁但係佢一樣有好多選擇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話以房租1700蚊嚟計咧，佢嘅設備房間同埋啲食物咧，都算係幾值得嘅。你睇佢啲麵包咧，真係多到數唔晒。你想每樣食一件咧，都冇乜可能嘅。咁食飽啊，咁啊梗係周圍行下啦。咦，前面有個水車喎，踩下先，運轉乾坤。食飽梗係運動啦要。呢條咧就叫白水仙瀑布，喺中國大陸落差最大嘅瀑布嚟嘅，高828米，落差咧
足足有428.5米啊，所以被稱為國內第一飛瀑。咁呢個園區裏邊咧，除咗玩之外咧，仲有啲可以氹到細路嘅動物嘅。咁最特別咧就有兩隻羊駝，咁佢哋食嘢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哋好似喺度笑緊咁樣嘅，而且佢哋咧唔係好怕人嘅喎，你揾個手機影佢咧，佢直情懟埋你個手機嗰度喎。咁所以話咧，呢一個度假村咧就非常之適合一家大細去度假嘅。咁除咗有啲靜態啲嘅，譬如睇動物咧，就可以參加唔同嘅活動啦，譬如撐艇啦、獨木舟啦、游水啦、浸溫泉啦、捉魚啦、摸蝦啦，仲可以坐直升機去睇嗰個瀑布添。室外溫泉我就唔泡啦，因為已經喺自己個私家個湯池咧就已經泡過啦。咁所以咧爭取時間咧就喺唔同嘅園區咧就逛下影下相。因為佢真係好大好大嘅，可能你要咧喺呢度住2日啦，咁你可能先行得晒同埋玩得晒嗰啲嘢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翻去嗰個天陽湖區呢個人造湖嗰度咧就撐艇。嗰個瀑布喺你背後都唔係撐艇，呢個係佢叫碰碰船嘅。咁揾腳踩嘅，好似啲水上電單車咁樣嘅。咁佢湖咧就唔算話好大嘅，不過咧你由一邊撐到另外一邊咧都幾花氣力嘅。如果你有2-3日假期，又唔可以去得好遠嘅，咁我都推薦大家咧可以返國內一啲嘅比較好啲嘅酒店，咁好似呢一間啦，咁我都推薦嘅，因為佢嘅住屋環境各樣同埋呢個嘅食物咧都係算係一流嘅。